2022年4月27日星期三，今日香港发生了一单令大家既突然亦都很难过的新闻。资深艺人曾江离世，享年87岁。今日下午在大家毫无心理准备之下传出这个消息，当时大家都很震惊。咁後來咧令到大家更加意料之外嘅就係，原來曾江係倒閉喺檢疫酒店裏邊啊！咁依家咧就被列為屍體處理案啦嚇，去處理。曾江星期一喺新加坡咧翻嚟香港，所以按規定就要入住檢疫酒店啦嚇。咁佢住咗九龍一間檢疫酒店嘅。據佢家人前妻鄧拱璧咧接受傳媒訪問。就話曾江尋日咧就已經感覺唔舒服，所以就聯絡咗個女，個女咧就馬上咧就即係個女婿啊，就即刻送藥咧送到去酒店。咁暫時家人咧就唔知道咧嚇，酒店咧有冇將啲藥送俾曾江，或者幾時送咗啲藥俾曾江啦嚇？暫時家人唔清楚呢個嘅。另外咧，鄧拱璧亦都話，今朝咧個女咧就聯絡曾江啦，打電話冇人聽，咁於是咧就去拍房門。但係拍了15分鐘咧，都冇人應嘅，所以就找酒店可唔可以去開門啊？咁酒店咧就話唔得，因為檢疫人士住咗喺檢疫酒店裏邊咧，要聯絡咗衛生署咧先可以開門嘅，唔可以就咁開門。咁於是個女幾經轉折，終於咧就揾到衛生署啦。但係當時都係需要一啲時間啦。咁最後開咗門之後，發現咧曾江咧。就喺個房度咧，就即係倒卧喺房度啦。咁啊聯絡呢個救護員啦嚇，咁啊即刻就係打電話啦。咁救護員上到去酒店房嘅時候咧，發覺曾江就當時檢查，曾江已經離開咗。咁其實一路以嚟咧，曾江嗰個檢測咧，即係入咗檢疫酒店咧，呢幾日都係話係陰性嘅嚇。咁我相信咧，即係對家人嚟講，當然而家係。即是一個很難過的時候，不過呢，即除了難過之外，如果你看回鄧拱璧的訪問，對家人來說，即是心裡面也都會有最少兩個疑問。第一，就是究竟藥有沒有適時送到去即曾江的手上，讓他不舒服的時候可以即吃了藥。第二，就是究竟檢疫酒店啊即如果能夠嚇，當今朝個女去揾曾江，發現有問題，揾曾江要酒店開門嘅時候，如果能夠早啲去開門，早啲發現，究竟今日曾江嘅離開係咪有機會去避免到咧？嗱，呢個即大家唔知道，但係係一個疑問。所以其實有關方面，包括檢疫酒店，包括呢政府啊、衛生署，其實是有需要呢將呢兩個起碼呢兩個疑問呢有清楚的解答，令家人呢起碼就即係清楚整件事咧嗰個發生。事實上，不止曾江的家人。對其他公眾來講，對香港人來講，這兩個問題也都是會期望得到澄清，因為按規定，所有香港人現在回來香港都要按規定去入住這些檢疫酒店。那究竟當大家入住了檢疫酒店的時候，各方的支援是不是足夠呢？其實這個都很重要，因為今天這件事大家是看到呢，原來這些支援是可以跟性命有關，即是在一些很關鍵的時候，你早一分鐘發現，早一分鐘幫到手，是可能可以避免很多的悲劇，很多的慘劇。所以即是今天發生這件事，剛才說這兩個疑問，我真的很認為政府檢疫酒店都有需要是即是清清楚楚咧，去重組翻咧件事咧，俾翻一個答案咧，家人啦，同埋俾翻一個答案咧，公眾。我諗喺過去呢一段時間啦，即係嚇呢一兩年，其實香港人咧都面對好多嘅離別，但係有啲嘢，無論你咧經歷幾多，
你永遠都不會慣，即係你永遠都不會咧話因為即係發生得太多了你就會麻木。正如離別，就係、是、無論經歷幾多次，你嗰個傷感咧都係會好傷感嘅。咁今日固然曾光嘅家人咧嚇會好傷感啦，好難過啦，佢哋而家係經歷緊一個好艱難嘅時候啦嚇。咁但係對香港人嚟講咧，對公眾嚟講咧，大家睇翻譬如網上啦嚇，都見到今日好多人咧就都去表達咧佢哋對咧呢位資深藝人咧嘅思念，對呢位資深藝人嘅不捨啊。咁因為嗱。以曾光先生，他是1934年出世的，他在上海出世啦嚇，跟住同家人嚟咗香港，咁喺香港即係讀小學、讀中學，咁然之後咧去美國嚇喺呢個加州大學帕克萊咧分校度讀建築，咁翻咗嚟香港，佢廿幾歲嚇，佢最先係做咗三年建築師，然之後就進入演藝界，咁啊拍咗無數咁多嘅電影，跟住。又入了電視圈，咁啊繼續拍電視劇，拍了很多咧嚇，即係大家咧都係細細個開始睇家傳户曉的電視劇，例如即係《射雕》的黃藥師啊，我見到今日大家都好記得佢呢個角色。咁其實佢係一個咧，大家過去呢幾十年咧，真係陪住香港咧去成長的一個人物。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對佢咧嗰種嘅不捨咧。在今日網上的悼念上都是清楚地表現出來，比起其他一些藝人來說，曾光算 是比較低調，但是看了他今天很多網上記得他的點點滴滴，以及他當時他一向即是這麼多年的一些訪問，其實部分有些我印象真的很深，很顯示到他的行事為人，亦都好明白咧嚇，點解有咁多人咧會去即係去表達嗰種嘅不捨，表達嗰種思念。譬如今日我睇到一段嘅即係訪問啦嚇，就講咧曾光去講自己咧點樣睇人生嘅。佢就話咧，佢覺得做人咧最緊要一樣嘢就係開心。他話佢唔會話咩要貢獻世界啊點點點啊，佢話呢啲咧即係太大啦嚇，佢即係佢唔知點去做啊，即係佢冇咁偉大咁去做呢啲嘢。佢咧就只係知做人咧最緊要就係開心，但係你唔可以因為自己開心去令到人哋唔開心。跟住咧，曾光仲講就話：你最好就係你自己開心，亦都令到人哋都開心，咁啊仲好啦，咁啊最好啦咁。其實你從呢段訪問咧，你可以睇到咩咧？即係佢唔係講啲咩大道理啊！我要點樣貢獻世界乜乜乜物啊？係嘛？即係好似講得好偉大，天下無敵咁。即係佢唔係嘅，佢唔係呢一隻高大空咁。咁但係嗰種話我開心，但係唔可以令到為咗我自己開心，令到人哋唔開心，同埋我開心最好咧，就係令到人哋都開心。其實呢啲，我覺得呢啲先係咧最貢獻到個世界。咁喺另一篇訪問度咧，我就睇到佢即係有另外一啲人喺 Facebook 度咧分享一個事咧，就好體現到佢嗰種咧最緊要我開心又人哋開心嘅嗰種嘅價值觀。幾年前咧，皇都戲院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就有一個咧即係救亡工程啊，因為當時皇都戲院就被列為咧好似嗰個歷史價值好低，咁有啲人想拆啊重建，咁有班人咧就有班有心人啦。尤其是年輕人就很想去保育。話說這班年輕人就很想就聯絡各方人士就去幫手拍一些片去宣傳一下，就希望保留這個皇都戲院，講一下它的價值。其中一位就是曾光，因為他在美國都是讀建築，又回來做個建築師，所以就幾經轉折找到他的電話聯絡他。但是當時曾光在電話上就冇咧，馬上話：，我應承去拍片。咁所以咧，啲年輕人啫就打定輸數，因為資深藝人、大明星咁啊，可能都唔係咁容易請得動啊。咁但係到咗咧嗰日，要拍片嗰日咧，曾光準時咧就出現咧喺即係現場。咁亦都咧，知無不言，言無不盡啦嚇，個好。
即係努力咁去幫手咁啊解釋一下，因為佢讀建築啦，咁佢可能都亦都做咗功課，咁啊講下咧個戲院咧嗰種圓拱嘅設計幾難得啦，幾值得保留啦咁嚇。咁成個態度咧既專業，亦都係好平易近人嘅。咁啊傾完之後，拍完之後咁咧，就呢班年輕人就即刻就幫阿曾江張羅的士就諗住即係送佢走啦嚇。咁但係曾江話唔使，我有2蚊車搭嚇，即係。我搭2蚊車搭巴士就得啦，咁啊自己咧走咗去搭巴士咧就拜拜。嗱咁其實呢個事例咧，今日係喺即係相關人士咧喺 Facebook 度咧就即係寫咗出嚟，就對呢個老人家嘅懷念啦。咁但係你就睇到咧，其實件事就好立體咧，話到俾聽公眾聽咧，佢嘅行事為人係點啊？佢冇講到啲咩大道理，但係佢嘅行出嚟咧就係我開心你開心咯，即係。咁咪幫到人咯。咁我覺得呢啲咧係即係勝過千言萬語啦。咁喺另一段訪問咧，令我好深刻嘅咧就係咧，就講到生死問題。咁啊，曾江就話咧嚇，佢希望咧嚇，即係佢認為死咧咩係死亡咧，佢就係了結。咁係咧，人生不能避免嘅，每個人都要經歷呢個階段嘅。咁佢只係希望咧，即係佢去到呢個時候啦嚇。就不帶任何的遺憾，咁佢覺得已經係好好噶啦。咁佢話咧嚇，最好咧就喺死嗰日，所賺嘅錢就全部已經用曬咁。咁當然要留翻一啲俾即係個伴侶啦，足夠嘅生活啦嚇。咁但係除此之外咧，佢覺得咧就可以啊，最好就係死嗰日就啱啱用曬自己啲錢。佢話咧係唔需要留錢咧俾仔女嘅，點解咧？佢話留錢俾仔女冇用，你要留低嘅係想法俾啲仔女，佢哋要有自己嘅諗法。即係由細去培養一個嚇，即係正確嘅價值觀之類咁樣啦嚇，正確嘅想法咁啦。咁即係依種亦都係一種嘅即係闊達同埋智慧啊。咁佢對年青人咧嗰種咧，我覺得亦都係咧，即係喺幾年前啊，大家佢得到最佳男配角嘅時候咧，其實頭先除咗話皇都戲院佢幫一班年輕人之外咧，其實你都睇到佢個心咯。即係幾年前佢攞最佳男配角《竊聽風雲》嗰次。咁佢上台咧講嘅説話當然都開心啦嚇，不過佢話：如果今次呢個獎唔係頒俾我，係頒俾我更加後生嘅人，佢仲開心。佢話因為我都咁大年紀啦嚇，有冇啊冇啦，即係好似即係其實唔係最重要。但係如果能夠頒俾佢後生嘅人，對嗰班年青人，對嗰班後生啲咧，佢覺得咧會係更幫到更重要。嗱就係呢份心咯。咁所以即係你睇到。今天的點點滴滴，很多人對他的懷念，即使我們以前可能並不是很認識他，即只是當然他是一個家傳戶曉的、即面孔，但是他也是一個低調 的藝人，所以未必說公眾對他是很認識，但是你今天看到很多這些即重組他的即 行事為人，你就覺得是一個、絕對是一個很值得尊重咧、尊敬嘅一個前輩，咁所以咧，佢留俾香港咧，絕對就唔淨止咧，佢即係因為今日講得最多就係佢拍咗即係播咗幾廿年嘅嗰個染髮劑嘅廣告啦嚇，同埋嗰啲經典對白。咁但係即係如果你睇翻佢留俾香港嘅咧，就真係絕對唔淨止嗰句經典對白，就係逐漸變黑又得，馬上變黑又得，即係唔係淨係得咁少啊！其實佢係留低更多、更多、更多咧嚇，俾香港，俾佢身邊嘅人。咁不過即係當然啦，咁好多人都會唔捨得啦嚇。咁但係。正如我就係講啦，其實呢幾年香港人就經歷好多唔捨得嘅嘢。不過呢啲嘢，無論你經歷幾多次，都係咧，即係會傷心，都係會難過。咁希望佢屋企人節哀，可以平安度過咧呢一段嘅即係困難嘅時候啦。今日喺呢度嘅分享傾到呢度，拜拜。